唯一可以溝通嘅係支付寶，但係佢真係足足佔咗35分鐘。上邊個程序員見到咗之後，得啦，寫個人出嚟俾你啦。原來係個男生先拉黑個女生，因為驚佢謀錢。即係魔法儀式咧，係俾陣風俾你。對啊，你飛起身啦，但係你有鋪藤啊！本節目故事源於個人改編講述，非專業心理建議，反對迷信，理性收聽。歡迎嚟到塔尼，我哋今日嘅嘉賓好耐未見過，係 Mabel，真係好耐未見過啦。有冇啲咩好得意嘅諮詢去揾到呢？近排比較多嘅話，都係一啲感情問題嘅諮詢咯。因為春天就嚟結束啦。點講呢？過完年啊嘛，大家可能會覺得就係、哎呀，俾人催婚又好啊，各方面經歷咗好多家長式嘅一啲問候嘅時候，就會想睇下。揾另一半或者係一啲感情上嘅嘢點處理好咯。咁係咪都好棘手，或者需要用啲咩方式去處理？我有遇到一啲 case 印象比較深刻嗰啲，就係需要復合嘅一啲情況咯，因為更加多需要復合，而唔係去求去尋覓。求係有嘅，但係因為求嘅話，你係未有一個概念，可能會遇到點樣嘅人，所以遇到點樣嘅人係後續嘅事，即係相對嚟講，你嘅要求度冇咁高，但係復合因為你係針對某一個人，唔係針對一個群體，所以呢個嘅針對性啦，同埋個要求度會高好多，亦都難好多。咁所以依家都係後生女揾你多定係？你有離異嘅想揾另一半啦，或者係啱啱畢業嘅。或者係有一啲出咗嚟做嘢，遇到一啲感情上嘅一啲困惑啊、創傷啊，或者想修補嘅情況，都係會有。你有冇遇到啲已經人到中年啦，但係都仲係好戀愛腦嗰種？人到中年仲係好戀愛腦？應該好少吧？呢種情況有，但係少好多。即係比如話我哋學生時代啊，或者啱出嚟做嘢嘅時候，比例係會細好多，因為可能畢竟見識過好多嘢，或者經歷過唔少事嘅時候，會成長咗咯。咁係咪所有揾到你嘅去做咗呢個愛情儀式嘅苦主們，呢啲女仔男仔們，佢哋都會有一個好好結果咧？比起唔做嘅時候係真係好咗好多。我點解頭先有提到過復合呢一樣嘢，就係因為復合係一種好執念性嘅嘢，一定要規定某個人。咁所以有一啲情況咧係會發生咗，就係我哋會盡力去幫你，神明亦都盡力幫你牽引，但係未必可能最終係真係如你所願就係嗰一個人。但係無論係我自己嘅 case， 即係我親身經歷嘅，做呢一行之前我就係雪玲師傅嘅客人嚟，係啊，我都有戀愛腦嘅一面嘅，後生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分享嘅呢啲嘢？因為我老公都知道嘅，所以就還好啦。面紅肯定會有啲唔好意思，因為戇居嘛。我當時係希望自己唔好後悔，係出於呢個目的去做呢樣嘢嘅。你等我估下先，你當初嘅話呢，應該係舉棋不定，或者係苦苦追求某一位男仔，跟住呢冇咩結果，跟住呢揾阿師傅幫手，跟住就遇到咗你依家嘅先生。有啲啱又有啲唔啱，其實係先通過師傅嘅愛情儀式牽咗一啲好好嘅桃花嚟，好多選擇啦，咁裡面梗係揀個最好嘅先啦，係咪先？揀咗個最好之後，但係對方會冷暴力咯，即係相當於佢唔識處理嘅地方，咁佢就索性唔覆你啊，扮失蹤啊咁樣，我就會覺得好辛苦咁樣嘅一個。呢啲就係唔重視。而家睇翻係嘅，但係當時嘅自己會覺得，哇！我好不容易揾到一個條件咁優厚嘅人，我唔想就咁放棄，驚自己後面會後悔，所以係基於咁樣嘅前提條件，我去揾咗師傅做復合。因為的而且確喺埋咗一齊，但係後面又我都唔知算分咗手未，反正對方唔覆我，佢覺得我可能俾咗壓力佢咯，即係相當於可能有一啲嘢會尋根究底，或者有一啲嘢要俾一個答覆嘅時候，佢就唔覆。咁我係做儀式嘅時候，我印象好深刻啊！我嗰陣時就係喺呢度嘅儀式放現場做嘅，因為我第一次做現場嘅儀式啦，之前都係隔行。我好神奇嘅就係喺現場做儀式嘅時候，我的而且確見到對方就喺我面前同我 say sorry， 我就覺得好神奇啦。咁當然啦，第一次接觸我會覺得係咪自己歪歪出嚟嘅？係啊，你明顯就係歪歪啦。但係問題係問在咁，我做完儀式之後，師傅又同我講，因為呢件事係比較難，即係緣分唔深，佢前半場係幫我做復合牽引，後半場係幫我牽桃花，而且佢得到神明嘅啟示係話俾我聽，就係話其實啱嘅人神明賜咗俾我，但係我錯過咗，佢建議我再揾翻前面拒絕咗嘅人。咁基於呢兩個信息呢，咁所以你老公之前你係拒絕咗？係啦，我老公就係之前拒絕過一個，其中一個。做咗桃花儀式之後，你桃花靚咗好多，係好多揀擇嘅，即係唔識揀嘅時候嘅話，就會覺得我一定要揾一個綜合條件最高嘅，但係未必係最適合自己嗰一個。好神奇㗎，因為做完之後，我覺得有效果係咩呢？的而且確嗰個人一路都唔覆你信息，
失蹤，你揾佢唔到，我未出門口去到結束啦，咁準備執包袱要出門口之前，男生就覆咗個信息，同我真係講 sorry，嗌我俾啲時間佢，即係佢要調整下自己嘅狀態。咁亦都對應翻到師傅當時做儀式同我講到嘅就係話，唔好逼佢。慢慢嚟，即係個成功率可能唔會屬於太高。一係呢一點啦，第二就係我揾翻之前識得嘅人嘅時候，咁真係兜兜轉轉，我最後係同我老公喺埋咗一齊，係真係行到去結婚呢一步。我覺得如果當時我冇做復合儀式，冇得到呢啲信息嘅時候，我可能就一路死纏爛打前面嗰一個咯，跟住就可能到而家都仲係未婚狀態。所謂嘅真命天子啊，佢未必係同你一齊最開心嗰個。佢只不過係咁多個輪迴，咁多個修行，你哋兩個呢一世係真命天女、真命天子，唔一定啊！即係佢唔保證你會同佢一齊係相處得最快樂、最無憂無慮、最咩嗰個，只不過係你哋兩個積分到咗呢度，呢一世要兌換啦，比較吻合啲咁樣咯。係啦，因為我會覺得從抽牌都會睇得出好多感情係分分合合又好啦，冇話一帆風順，冇話完全係開心嘅狀態，但係睇翻點樣去相處。愛情儀式嘅話呢，佢某種程度上嚟講係千絲萬縷，將可以搭得上嘅呢一世嘅呢一個緣分幫你牽住佢，但係你始終唔係呢個人。佢維持嘅時間或者係個堅韌度都係唔夠嘅，佢都係會甩嘅。可能今世嘅緣分未收夠啦，咁可能真係同你有匆匆嘅一面之緣又好，定係話可能同你短暫度過一個時光都好。我覺得有句説話好啱㗎，每一個嚟到你身邊嘅人都係你修行嘅功課咯，你會慢慢成長，慢慢學到啲嘢。你有冇啲咩客仔揾你佢嘅案例？佢嘅經歷你會比較之印象深刻嘅。有一個女仔同我頭先我自己嘅 case 係比較似，但係佢比我執念更加重。我哋叫佢 A 女仔。OK，當時佢嚟嘅時候，應該係啱啱畢業咗1年左右吧。咁佢哋係校園戀愛嚟嘅。佢當時嚟嘅時候，個人好收魂落魄啦，我就覺得肯定係遇到咩感情創傷，因為我遇到嘅女仔，如果事業好受創呢，唔係嗰種失魂落魄嘅情況，而係可能比較 down 咁樣啦。咁佢嗰陣時嘅情況就係，我哋一般呢，可能新客嘅話，我哋即係你占卜體驗過5分鐘都 OK，但係佢真係足占咗35分鐘。佢真係好想揾人傾訴。其實好多就係5分鐘，佢覺得你講得啱、講得準之後，佢再慢慢去占翻更多深層次嘅一啲問題。佢就係想復合。當時校園戀愛嘅時候，佢覺得男生對佢即係而且佢好好嘅，但年紀輕嘛，架不住自己很作，會不斷地把人推遠了。真係推到最後一次之後，就個人唔會再翻。跟住我覺得最印象深刻嘅原因係咩呢？就係你無論點開解佢，或者你通過牌面點樣去同佢解釋翻，佢會覺得你係講得好啱的，而且嗰啲情況係認證咗。好多人唔會一開始係同你講我很作，所以我冇辦法緊跑啦。但係通過牌面，你會分析翻去，無論係婉轉定係直接同佢講嘅時候，佢先會慢慢透露翻一個全真實嘅場景。佢先慢慢了解到自己。跟住佢亦都知道自己唔啱嘅，但係無論啱與唔啱，佢而家最想做嘅就係你俾個機會我復合翻，我可以好好咁對佢。當時我會覺得就係一啦，唔啱嘅人，其實因為我自己都有經歷過，我會更加建議佢，你不如睇睇新嘅人，比如話你睇睇你嘅桃花後面發展得點樣。不要，我就是要。你記唔記得啱開始即係見到佢嗰手牌嗰陣，你會發覺男仔佢自己係咩狀態呢？已經係我會發覺呢樣嘢係比較普遍見到嘅啫。男生翻篇啦，因為可能男生同女生講分手唔一樣。聖杯5，我唔係好記得當時係邊一張牌啦，但係就類似好似寶劍國王嗰一種，你已經係好理智、好當機立斷，甚至其實大家嘅溝通交集嘅時候，你會發覺，因為一般我睇感情牌，可能上面都會問問對方嘅諗法係點，對你而家嘅諗法係點，即係感受唔到太多嘅愛意，或者係嗰一種大家溝通得好好啊，好多聖杯嘅能量，唔係嗰種情況。咁喺咁樣嘅溝通底下，我話翻俾個女生聽，女生話係啊，的而且確佢而家拉黑晒我啦。係啊，佢好似唯一可以溝通嘅係支付寶嗰個溝通，定係話仲有一個音樂軟件嘅溝通，佢係好似係可以睇到對方嘅狀態，其他佢都睇唔到啦。我就話咁好似拉黑得都仲睇到對方聽咩歌，心情如何啦。對，所以佢就會有啲蛛絲馬跡，就會話哎呀，會唔會佢同到第二個一齊啊，或者點樣嘅情況。但係真係無論你通過牌去同佢解釋，佢會覺得啱之餘，但係佢有一樣嘢就係唔放棄嘅，就係無論幾難，無論佢身邊有冇人，我就係想同佢復合。好多真係好想復合嘅人，佢未必放得低而家
面前呢一位咯。咁所以真係溝通咗好耐，佢都唔願意，佢就係要堅持做復合儀式，最終係達到佢愛情想有另一半嘅願望。但係好神奇嘅係，佢9月做嘅儀式，跟住去到應該10月，我唔記得中旬定係幾時啦。反正佢有同我講過就係遇到佢而家嘅先生，佢啱啱領咗證。天啊！因為我都冇諗過一個啱啱畢業嘅女仔佢會咁早結婚，佢自己都話佢都冇諗過，但係真係遇到啱嘅人嘅時候，會呢件事自自然然行到去終點咯。快！因為好神奇嘅係，佢就話當時你哋講嘅嘢，我係覺得聽住先啦，但係佢會覺得就係話，咁我而家都離唔開前面嗰個人，即係未忘卻呢個人，我又點會可以開展新嘅呢？佢仲同我講翻神奇嘅地方咩？呢個男生識得佢家姐，而且仲係同佢家姐係屬於好似有生意上往來定係點樣，反正可能廠喺附近，大家成日打照面，但係過往咁耐，完全唔知道呢個人存在，彼此係唔知道對方嘅。但喺10月份就係我哋做完儀式，可能大概半個月到大半個月左右遇見咗，跟住就自自然然喺埋咗一齊，去到3月份領證，我就會覺得哇，個時間短之餘就係呢種啱嘅人，你會明明發覺會有啲契機喺度，即係好似有啲緣分喺度，但係之前冇挖掘到嘅。我同你講呢個世界假㗎。係啊，點解？你呢個強烈嘅願望俾上邊個程序員見到咗之後，得啦，寫個人出嚟俾你啦。即係相當於就係呢一個人可能會更加適合你嘅。佢當時嘅一啲情緒唔好啊，或者佢需要療愈嘅地方，慢慢療愈咗啦。咁呢個人你唔見佢再傷心啦，你唔見佢再好 down 或者好情緒負能量嘅狀態，反而就好自自然然陷入咗婚姻。有冇啲男仔係有差唔多啲咁嘅情況？以前係冇嘅，但係我真係有過一個，就係復合啊類型咁樣一啲情況。不過佢又唔似得分分合合嘅原因係仲未喺埋一齊，屬於可能相睇認識吧。咁但係可能男女之間嘅家庭背景有啲懸殊，咁所以男生可能就會天然覺得驚個女仔係貪錢或者係為咗錢嚟嘅，咁就莫名其妙拉黑咗個女生，跟住女生又拉黑翻佢，即係相當於以牙還牙嘅情況。過咗個零月，佢即係會後悔翻，咁所以就揾個中間介紹人啦。咁個男仔點啊？男生佢過嚟諮詢嘅時候，因為比較大比例嘅男士，佢哋係會諮詢事業。諮詢翻可能生活嘅一啲嘢，但係感情係有嘅，但係相對比較細比例，同埋唔會重複過嚟咯。啲男人真係冇心肝。點講呢？事業會更加惆悵呢，感情嘅話可能冇咁惆悵咯。反正佢俾我感受就係，過嚟而且唔止一次喎，跟住佢都係好似係去到第2次先比較即係講翻佢心底裡面比較困惑嘅事。一開始就係睇復合或者睇即係同女生對佢嘅諗法，即係好淺顯嘅啫，好大路嘅問題。即係會問，但係佢唔會透露任何信息俾你。咁嚟得第2次嘅時候，我覺得硬係有啲嘢啦。咁你嚟第2次啦喎，咁上一次嗰個女仔係沾翻佢定係點樣啊？咁所以當時佢就同我講翻，即係通過一副副牌去睇嘅時候，你會睇到有啲嘢同佢表述出嚟唔係好一致嘅時候，你就會澄清翻啊嘛。咁所以就會我總結得出嚟嘅情況就係，原來係個男生先拉黑個女生，因為驚佢謀錢。咁好啦，女生又以牙還牙拉黑埋，但係男生後悔了，咁所以就通過中間人又好，通過自己嘅方式又可以揾個女生，冇辦法從黑名單出翻嚟，即係冇任何聯繫上嘅方式，所以就揾到我哋嘅時候，亦都通過慢慢了解，因為佢唔係第一次嚟，咁佢有我朋友圈會一路睇嘅時候，就慢慢問翻我，咁其實呢種情況可唔可以做復合儀式啊？佢就話我都係忘記唔到啊，我想做復合儀式啊。因為呢個男生印象深刻嘅點係在於佢不斷咁同我強調佢係一個好科學理智嘅人，但係做完第一場儀式之後，佢哋有互動有交集翻，即係相當於嗰一位中間人願意突然間由完全拒絕嘅態度到願意幫佢哋牽一牽，重新去聯繫翻，即係相當於傳聲筒咁樣嘅角色，令到佢哋有翻重新嘅交集嘅時候，佢話佢不得不信呢一樣嘢咁神奇，即係佢解釋唔到，但係佢又真係起到效，咁就堅持都係第2場，即係希望即係得溝通翻，係啦，可以溝通翻，可以見到面，因為當時女生係仲有一個係微信未完全拉翻佢出嚟，但係佢哋可以溝通得到啦。係啦，即係相當於如果個男生願意係可能去異地見到個女生嘅，因為當時一開始個女生係啱畢業，所以佢係嚟到男生所在地去見佢。我覺得呢個相睇都已經好有誠意咯。係啊，咁但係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因為拒絕咗啊嘛，咁個女生就自己又比較靚女，我會發現
相啱畢業嘅睇人會願意去大城市發展，同埋你有美貌加持嘅時候，的而且確大城市係更加適合你生活。相睇唔係淨係睇誠意啊，我知，有誠意嘅即係我嘅意思相睇係 OK 會覺得女生自己都係願意翻我唔知個女生本來喺邊處畢業啦，但係佢會願意係由佢住嘅地方去到翻呢邊去見面，我覺得誠意度係有嘅，即係唔係話我哋淨係網聊啊，好似我線上識咗個人咁樣嘅情況，我覺得都係算係咁。但係因為後面女生就去咗大城市發展，咁佢哋就見唔到面咯。 OK，咁佢哋雙方就恢復翻咗之後，後續跟進佢哋又分開咗，最新嘅情況係過咗1年之後，過咗1年之後，因為男生第二次做嘅時候到而家應該約點解佢又第二次做呢？佢第二次嘅訴求係咩啊？佢第二次嘅訴求係女生完完全全係正常溝通到，而唔係話我仲有一啲軟件啊乜嘢嘢我係見唔到面啊，或者我冇辦法揾你。佢後續嘅情況係同我哋溝通翻嚟，好好笑嘅，因為佢話佢覺得佢哋喺埋咗一齊。即係我話咁其實好簡單，你有冇同女生表白先？佢話呢啲嘢唔使表白吧？點講呢？喺男生嘅角度就係女生重新同佢溝通翻，就係已經喺埋咗一齊，就係示好，即係相當於就係我們沒有辦法改變人的想法，但係我哋可以嘅就係俾更加多嘅機會，你哋可以牽翻埋一齊去等你哋有公平溝通嘅機會，甚至乎係重新了解嘅機會，即係相當於過去嘅嘢可能幫你哋去粉飾咗，即係相當於唔好啲傷害重重複複咁提出嚟咁樣嘅情況。但係我覺得男生有少少可惜嘅就係佢冇把握好啲機會咯，因為如果我係作為我唔知係咪男女生諗法唔同，我如果作為男生我就覺得話呢個反應喎，因為一個女生俾翻機會你，而且係你魂牽夢縈嘅呢一種嘅時候，咁你應該投入更加多嘅時間精力或者誠意，比如你哋異地，咁你係咪爭取機會去見個女生，或者係買扎花乜嘢嘢去試？即係佢認為我溝通翻咗之後呢，我哋就和好如初啦。對，因為男生同我講，就我提到呢個問題嘅時候，男生會話：我有嗌個女生過嚟好多次啊，咁佢冇過，我就覺得是你追他，還是他追你呢？就是給了機會，我覺得呢個係佢自己自身嘅一個心態問題。佢可能感情習慣自己處於高位嘅時候，佢永遠會俯視對方，無論對方條件好與唔好，佢淨係會覺得你應該要服從於我，或者係你應該要聽我嘅，或者係我為主導。你按我說的做，或者你按我意願就得啦。佢可能冇遇到過違背嘅事件，定係話佢冇遇到過一啲需要佢主動嚟嘅事件，我就唔清楚。因為好似呢個女生嘅情況，其實佢係要主動嚟噶嘛。我哋都不斷咁去提醒佢，無論佢做唔做儀式，我都係堅持話你真係有心，你係要有一個主動，甚至有誠意俾到對方睇到係你改過嘅諗法啦，甚至你嘅一啲行動啦。咁但係原來我哋俾晒機會，即係通過儀式乜嘢係牽翻，甚至佢哋最好嘅時間係曖昧嘅。個男生自己係講翻就係曖昧嘅情況，我覺得唔錯啦。但係知虧你沒有把握住嘅時候，一直真係又作死回去啦，咁就搞到而家就係咯。呢個儀式本身啦，魔法儀式本身啦，佢其實唔係一個許願瓶嚟嘅咯。唔係包生仔咯，即係相當於就係一啦，無論任何時候，我哋都係要積極咁改善翻自己唔理想嘅地方，即係相當於以感情為例，我做得唔好嘅地方，我係應該要改嘅。儀式唔係話幫你去改你嘅性格，而係話幫你哋改善你哋嘅相處嘅模式，或者係相處會更加和諧。拉黑嘅情況就係我提供一個溝通嘅機會俾你。但係如果你仲係從原本嘅呢一個感情入邊嘅自己遺失咗嘅一啲細節或者做法唔啱嘅嘢，但係你冇去重新去反省跟進，咁你依然都仲係會錯失呢一個機會嘅。對，因為我哋會好反覆強調翻，就係任何時候唔啱嘅嘢都係要改，甚至喺做儀式前或者後，我哋都會多次提及。你會聽到無論係第一個案例定係而家呢個案例，當事人都係會同我哋講，就係話我係想要翻個機會，我會好好咁對佢。咁即係喺我哋聽翻嚟就係你會改嘅喎。咁但係事與願違嘅係做完咗之後起到效果，可能你就忘記咗初衷，你誓神劈願話我會改。OK， 我覺得呢樣嘢又係講即係冇辦法勸得明。對，因為呢種係性格或者係你自身嘅習慣模式。
除非你自己醒悟咗。你只能靠自己醒悟啫嘛。對啊，唔呢個情況係嘅話，你可能通過儀式好容易咁幫你牽引咗翻嚟，但係機會俾咗你，你唔珍惜嘅時候，機會一樣會流逝。事在人為咯。對，係啊但係如果冇呢個機會嘅話，你連件事都冇可能去觸碰得到。所以我覺得我哋係一個契機，即係會俾你一個更加多嘅選擇嘅途徑。就好似第一個 case 嘅女生咁樣，佢係冇任何辦法嘅情況底下去做。因為佢但凡試過，我都會建議佢你可以試試其他模式，但係原來佢所有嘢都試過啦。咁所以就只可以去試下我哋呢一個。咁佢的而且確係雖然最終冇同佢想要嘅嗰位男生一齊，但係後面牽咗個正緣過嚟。對啊，嗰個人會更加啱佢咯。對，明白。通過呢一個魔法牽引，你先至可以得到一個正向嘅一個結果咯。我覺得就係無論你想做桃花儀式、想做復合儀式，定係話婚姻當中嘅感情加強嘅儀式，我始終都係嗰句，我哋嘅魔法儀式可能幫到你部分，比如話幫到你60%都好，仲有40%你係要自己嚟噶嘛。但係你話我想躺平或者我繼續做，我就想通過呢個儀式，佢可能幫到你，但係時間唔會好長，因為相當於個機會出現咗係通過儀式俾你，你唔把握咪又回歸到原點咯。你成日嫌自己飛唔起身。咁其實呢一個嘢咧，即係魔法儀式咧，係俾陣風俾你，你有鋪藤啊！對啊，你就係我躺平啊，那你就掉下來了呀！我哋上次其實都好深刻咁樣傾到啦。你對於打工牛馬，當然呢個我非常唔喜歡呢個詞啊。每個人要生活，你要獲得更加好嘅生活水平，獲得更加多嘅呢個生活物資，你不嬲就係要去耕耘嘅。我覺得可能係呢10年左右興起嘅原因係，越嚟越捲嘅狀態，導致你嘅工作時長不斷咁加強，先更約等於牛馬咁樣，你冇咩休息時間。返工係為咗生活，你有冇啲咩更加好嘅方式去觀察翻自己啊？去暫時咁樣將嗰啲返工好煩嗰啲事情擺一擺啊咁樣呢？咁最簡單，所有人都可以做嘅就係放咗工之後，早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啊，或者係早做運動，分泌多巴胺。你有冇自己有一啲感受，即係分享嘅咧？即係你曾經又係一個班味好重、自稱牛馬，跟住通過呢一個方式，天時靈氣嘅方式。有啊，因為我最開始識師傅嘅時候，我係喺大廠做嘢，做到個人都要去醫院，成日睇醫生都睇唔得掂嘅情況。咁師傅當時嘅儀式佢都有天時靈氣嘅幫助㗎。就係會幫你去除翻啲唔好嘅嘢，即係相當於我負能量好重，我自己嘅負能量就係好喪啊，乜嘢都提唔起勁啊，我自己也幫不了我自己。天時靈氣幫到我嘅就係做完之後個人係舒服咗嘅，我會嘗試去揾翻自己嘅生活愛好，甚至周圍嘅運轉都順暢咗。點嘅咧？我想象唔到，因為我未試過。天時靈氣佢係點啫？通過翻我哋嘅一啲特定嘅靈物幫助啦，跟住會召喚天使嚟到現場啦。首先我哋自己要冥想去連接翻天使嘅能量，跟住召喚咗天使嚟到現場嘅時候，去幫大家去療癒。我哋係靈氣，其實你可以理解成為一種氣。去輸入喺你身體裏面，同你去調，即係可能聽落去好玄妙啦。但係我講個最直觀嘅例子就係我自己嘅話，我當時做完咗呢就舒服咗。我之前係去睇醫生，希望食藥去調整翻自己嘅狀態，唔好咁喪，唔好咁辛苦，唔好咁負面。調整唔到，甚至電療都幫唔到我。但係我通過咗儀式之後，我自己舒服咗，跟住即係通過呢個天使靈氣去舒服咗之後，後續。所有嘢你運轉起身，你能量起咗之後，所有嘢運轉就會順。除咗呢個 case，我自己亦都有一個同我同期上課嘅同學仔，因為我哋上課係實操㗎嘛，咁所以就係教咗內容之後即刻實操嘅話，幫佢療癒嘅時候，佢同我講係專門療癒腳嘅部分。當然啦，我其他部分都有同佢做。咁睇醫生又睇唔好，當時針又針過啦。係啦，針灸啊、中啊、西啊，全部都試過啦。醫學嘅角度，但係當場去做練習嘅時候，我去幫佢去排負，佢係喊得好勁，係喊到我自己當時我嚇咗一跳。師傅喺現場都行埋嚟去關注翻，佢係收唔到聲，但係佢話我唔係特登咁樣啊，佢係真係當時排負嘅時候幫佢去驅動咗排走啲好嚴重嘅嘢。佢自己係咩叫做好嚴重嘅嘢？即係相當於你積壓落嚟嘅嘢，會令到你隻腳或者係身體某個部位唔舒服嘅一啲，你可以理解成為負能量或者係積住緊嘅一啲垃圾。佢當晚有同我溝通翻就係，好似喺個群裏面同我哋講，佢隻腳舒服咗。即係之前醫生睇咗咁耐，跟住都冇太大幫助嘅地方，佢可以通過我哋一次嘅靈氣嘅幫助療癒之後。
佢係個人舒展咗。你有冇發現點解會越嚟越多年輕人可能呢種病嗰種病，或者突然間會出嚟邊度唔舒服？其實就好似你有好多嘢屈住喺度，你咪屈病咗你嘅器官咯。呢一兩年啊，即係我自己發生咗好多事情咗之後呢，我從來都唔覺得我胃會痛㗎。但係我一覺得焦慮啊，我一覺得自己對於一件事情即係失去咗控制，我胃會有嗰種消化不良嗰種陣痛㗎。正常啊，喺中醫學嘅角度，本來就係胃係會主理你嘅情緒。我冇記錯應該係咁嚇，因為我唔係專門學中醫，只不過我會去了解翻。咁你個胃唔舒服係一啦，好多現代人會有嘅病，要歇一歇咯，提醒翻。咁所以我會認為天使靈氣某種程度上邊嚟講嘅話呢，佢就係通過冥想，佢通過某種你意想不到嘅連接，你去到一個你非常陌生嘅一個精神力量嘅領域啊！你去到咗之後呢，你反而更加清晰你嘅身體依家發生緊啲咩事情，精神發生緊啲咩事情，跟住你又會有一個好本能嘅宣泄嘅方式，將佢宣泄咗出嚟。所以佢嘅重大嘅意義喺呢度咯。因為我覺得佢個實操性好強嘅原因係你唔使任何基礎。一啦，如果你作為一個學習者，你唔需要任何基礎，你可以跟住我哋一步步去學明白佢，你自己手動去操作就可以幫助到。另外，如果你話我唔想做學習，我淨係想做被療愈嗰個，即係俾人醫嗰個，可以㗎。咁你咪瞓住喺度聽我哋嘅指引，去配合翻我哋就得咯。其實指引好緊要。對啊，所以就相當於就好似遵醫囑咁樣，你要聽醫生講。咁當然啦，我哋所有嘢都係勸喻翻大家，首先專業問題交俾專業人士，有問題肯定睇醫生先嘅，唔好係唔係就天使靈氣萬能咁樣，因為我唔想誤導大家嚇。只不過係真係有啲 case 我自己身邊遇到過，甚至我自己當時遇到過嘅就係，我已經求醫生幫我解決唔到嘅時候，反而我係通過一啲輔助嘅手段，好似天使靈氣咁樣去幫助到。咁我覺得係真係有用。天使靈氣我點解會有一個比較清晰嘅，即係我自己嘅感悟啊。聽完咗之後，由心到身。我覺得係比較實在，助人助己，同埋講一啲實際啲嘅例子啦，唔使話頭先咁玄妙啦，就係講到錢銀嘅問題。咁之前係有一位係希望做化妝師，咁因為化妝師嘅話，咪好似啲農曆8月咪中秋啊嗰一啲時間，咪通常比較多人結婚嘅。按道理嚟講，化妝師係會比較滿期忙啲嘅，但係佢就係嗰一年唔知點解就係冇乜生意。咁通過咗打靈氣之後，天貴人啊、金錢嗰方面，佢係有反饋翻係多咗好多客嘅。即係之前就係比較清淡，佢因為急啊，明明啲檔期都快到啦，點解仲係冇乜人揾佢？但係做完咗之後，佢就話有啲人同行接唔過嚟嘅單 pass 俾佢，佢自己都食得比較好啦。佢係可以咁樣嘅咩？係啊，因為就係簡單講一句啊，我哋咁多年嘅經驗，其實好多人對於排庫唔係好感興趣，覺得自己熬一熬就過去啦。但係你實打實真係我嚟到單啊，實打實真係幫到手，我多咗單，多咗客人，多咗各種，你係見到。我等下可唔可以叫你同阿 Lin 同阿思晨一齊幫我狂打貴人啊？唔需要一個就夠啦。我係咪啊？我要狂打，我要我睇下今晚可唔可以執到金先。因為嗰一個呢係我哋其中一個學員，因為當時有同我哋溝通過，嗰個佢個朋友都嚟咗，同我哋反饋翻嘅，即係相當於你諗下學完嘅人，佢即刻去用，佢已經幫助到咁樣嘅情況。我覺得好實用喎呢個嘢。你話排庫，好多人就我早做運動啊，唔舒服就算啦咁樣。但係你呢一啲係實打實。我某種程度我感動嘅嘢呢，係你掌握咗呢一個技能咗之後呢，你即使又係翻去日常翻工自許牛馬嘅呢個狀態，你一樣幫到你自己，你幫到你自己，幫到你身邊嘅人，係幫到你身邊嘅人，佢成為咗一種你，即係相當於某種係咯。你係一個社交方式，多咗一個渠道又好啦，甚至你可以作為一個收費嘅渠道都好，你係多咗好多方式去幫自己，亦都幫他人。咁你中意咪淨係幫自己，咁你自己好咗 OK 噶，幫屋企人，屋企人好咗就 OK。好玩。好玩，真係可以試下。今日我哋傾咗3個嘢啦，你仲有冇啲咩特別想同大家分享？因為想見你一次真係太難啦。唔緊要嘅，可以有下一次嘅。你想我講啲咩先？因為我想分享嘅嘢啊，我一下子冇乜頭緒喎，因為日常經歷嘅 case 五花八門，咩都有。唔緊要，今日都傾咗有啲耐嘅啦。咁好期待下次我哋可以去到禪城店。好，我睇啱咗個位嘅，其實上次我坐喺度坐咗好耐嗰度咧，個旋轉樓梯對住個角落嗰度。嗰個
個自我反省區啦，我認為嗰度叫做。嗰個位置嘅話，平時好多人打卡影相嘅喎，嗰個位置未必可以跟到出嚟。唔緊要，我哋有張台 OK 打晒燈，啲人就會企喺嗰度唔敢入嚟啊。明白嘅，明白嘅，明白。好啦，咁我哋下次成店再見啦。OK，啊，好，辛苦你今日上到我哋呢度。好，辛苦晒。